嗱你喐親咧，我就唔客氣。打我啊！救命！你唔識我，你行開！嘈住我你。行開！好，得我得企喺度。交！咩啊？咩勾你啊？拗啊！走開啦你！講到個位置做乜嘢？我同你講。同我講乜你？我唔中你講嘢。即係我唔肯識你。我點解同你講嘢？我叫你冇我錯揾同你。但係而家你行開！我唔識你，你唔好嚟我位置。話你侵犯我，保持安全距離。話你喐親咧，我就唔客氣。打我啊！你嗱，你侵犯安全距離，你等我抹你啊嗱！嚟啊！你侵犯安全距離，睇我抹你啊！啊！我同你咁大，乜事？我而家同你咁大。點啊？你嗱，你嚟你有呢度理解我，我理解你。我唔撚理解你，我淨係喺度啫。我而家我冇宣啊！我嘈你老母！你講咩啊？你講乜都得，講乜都得。你而家屌我老母啊！嚟啊！嚟啊！係咪嚟啊？你咪啊！翻嚟嚟！你老母你係咪嚟啊？你嚟啊啦！嚟啊啦！如果你老母，你老母你同我嚟，我收你皮喎！救命！救你老母！救命！救命！屌你老母！你報警！你挑人我！救命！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挑人我！救命！報警啊！報警！救命！啊！救命！挑人我！救命！救命！報咗警啊！報咗警啊！停手啦！